今日就嚟到呢個燒包城啊！聽講話呢度嘅燒包、咖喱豬肉包、咖喱雞包，仲有一個咧咖喱雞羊肉包。呢個全球首創脆皮燒包，睇到冇？呢個就係燒包城，呢個就創新技術啊！輝芝啊，燒包超好食啊！係好食嘅啦，出名都係氣啊！呢個係傳統，係啊，傳統燒包芝啊！跟住呢個脆皮咧都係好香脆。啊！呢個下低呢個咧，呢個係傳統嘅燒包又係豬肉，口感又唔同啦。仲有一個雞嘅咧，你講雞嘅都係有呢邊。哦，就係呢個又係傳統嘅，呢個係雞㗎啦。係啊，呢個又傳統燒包又係雞嘅，係呢幾個啦。係除咗呢個，我哋仲有雞英角啊、鹹蛋酥啊，都係哦，超好食啊！係啊，中正有啲中正燒包呢度。輝芝燒包超好食啊！呢個就係輝芝燒包啦，超好食，咬落去咔一聲，正啊！味道又香又脆口，正啊！燒 OK 又好啊，幾靚睇咗落嚟。真係正啊！呢個輝芝燒包超好食，good啊！燒包城呢個就係芙蓉燒包城啊，正啊！我哋食脆皮燒包就嚟芙蓉燒包城。